喺前列嘅位置。Think about the strategy as well. 仲有24分，仲有24個圈。No, that's the front. There's one that's the 咁依然咧就呢一紮車手咧，有啲喺後邊嘅位置咧，較後嘅位置㗎啦。咁睇下咧，用咩戰術去突圍啦？咁香港隊咧就交棒啦。咁交咗棒之後咧就發力啦。咁而家咧就喺前列嘅位置，啱啱經過我哋前邊。咁繼續咧就係、準備發力嘅，暫時一路都係採取呢個內線咧，就跟住前面嘅車咧，就保持一個合適嘅距離。係啦，就到終止圈啦。